咧，咁佢哋會選擇做一個即時重建或者二期重建，即係做完之後幾年後重建。係啦，尤其是for你哋嘅 information 咧，即時重建咧有部分嘅 plan 係包嘅。係啦，即係佢如果嗰時佢講咗我切完之後即刻重建咧，就會喺有某一啲嘅醫療嘅保險計劃咧係有 coverage 嘅。咁譬如呢個 patient 為例咧，佢右邊乳房係有乳癌啦，咁一切完之後咧，咁個乳腺科醫生先進行切除，我哋下半場進場，係啦，就喺通常喺個肚啦、背脊啦，或者有時會用假體，咁就係擺翻喺佢冇咗乳房嘅空隙嗰度。咁咧，你見到中間呢塊皮膚咧，其實係佢個肚嘅皮膚嚟嘅，係啦，喺肚嘅皮膚補翻上去。咁咧，甚至我哋有時都會同病人傾咧，好唔好做埋2期、3期重建，即係話個乳頭嘅重建，係啦，我哋就會用佢呢塊肚嘅皮膚咧，再做一個小手術咧，就整一粒嘢出嚟。咁啊，第3部曲咧就係紋身，係啦，我哋紋翻啲色上去，盡量兩邊對稱。咁就遠睇望落去嗰個像，即係起碼有個對稱度，即係我講都係80%度嘅啫，係咁，但係啲 patient 都好多都好滿意，因為即係佢由完全冇變到有翻即係80%嘅對稱度咧，都係嗰個 satisfaction rate 係好高嘅呢個。